今集我哋就裝呢個 White Line Steering Rack Bushing。咁我就買咗呢個 White Line KSR 210嘅 Steering Rack Bushing， 諗住裝喺部伯樂度嘅。咁包裝入面就有一對杯士啦，中間嗰嚿鐵，一啲 grease 同埋啲貼紙。咁 Cisco 咧就出咗呢隻52蚊嘅工具，專係拆呢個原裝杯士嘅。咁為咗慳錢呢，我就冇買到。咁我就用咗一個30mm 嘅膊頭，一條好長嘅螺絲，一大堆 washer 同埋一粒nut就搞掂咗啦。咁條螺絲就一定要穿得過個30mm 膊頭中間個窿啦，同埋最好就買一啲粗啲紋嘅螺絲，咁佢就容易啲食力，同埋冇咁容易滑牙。咁同埋咧最好就買多一粒大 size 啲嘅nut，咁一陣咧就會有用嘅。呢度冇影到。咁其實個原理咧，同 Cisco 出嗰嚿嘢咧係一樣嘅，就係喺你扭螺絲嘅時候，將個30mm 膊頭推個杯士出嚟。咁首先就要拆咗條固定螺絲先，然後就可以將頭先嗰抽嘢篤落個窿度。咁將啲 washer 同埋nut喺另一邊穿入去，然後就可以用膊頭扭嗰粒螺絲啦。咁點解我唔拆咗條巴先呢？因為我懶，就係咁。咁慢慢一直扭粒煲同埋nut咧，就可以將個30mm嘅膊頭壓落去個杯士入面。咁扭到咁上下咧，你就會發現粒nut咧係會食咗落去個杯士入面，咁就開始推唔到隻杯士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鬆翻粒nut出嚟，套一粒大啲 size 嘅nut落去，再將粒nut上翻落去，咁就繼續扭，咁就扭下咧就會推到粒杯士出嚟噶啦。之後咧就噴少少 WD-40， 再用個大力鉗就可以鉗到佢出嚟噶啦。咁清一清個窿之後咧，就可以搽啲 grease 上去，同埋將新嘅杯士裝入去。咁橫掂都係拆，咁就順便裝埋呢個 Cisco 嘅 brace 上去啦。咁裝好晒就係咁嘅樣啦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